咁咧聽朋友講咧喺呢度嗰度咧可以回收呢啲可樂樽啊、汽水樽啊咁樣嘅，同埋一啲飲品嘅樽。咁我等陣咧就親身去呢度試一試先。咁而家就嚟到呢度啦，而家就係拎入去試下先。去洗手。咁原來咧呢部機咧唔需要任何卡嘅喎，咁只需要咧將個樽放落去，佢就會有一張紙出嚟㗎啦。慢慢放，慢慢放啊！I got milk。標唔知得唔得㗎？唔好擺住，標唔好住，標唔得攞翻出嚟。係啦，原來牛奶樽真係唔得嘅，我特登攞一個嚟試下。好，啤酒。呢個都唔得嘅。膠樽係唔得嘅。放口水係唔得嘅。試一試佢啊嘛，係唔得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按完之後咧，就係按呢個 pay out。咁各位咧喺呢個時候咧，佢就會俾一張 receipt，就顯示我哋啱啱嗰個價錢。跟住入去揀完想買嘅嘢，俾錢嘅時候俾翻呢兩張飛佢，佢就會 scan 翻落部機當錢咁用㗎。